弟兄姊妹平安。平安。咁今日落到去咧，撒迦利亞書嘅3章第6至第10節。咁呢一章就好短嘅。咁講埋今晚黑咧，呢5節咧就完㗎啦。咁你睇到咧喺第3節嘅裏邊咧係講緊大祭司呢個異象。咁我哋上次咧睇到咧就係咧係又話咧向撒旦講，佢話即係不是從火中抽出來一根柴嗎？咁即係其實咧，因為咧係我哋喺呢境況裏邊好多時咧，唔好講話以前啲人，就算而家我哋都係咧，係如果唔認識神嘅話，唔係走喺神嘅道上面嘅話，其實咧都係好似燒緊一半咁樣噶啦，一條柴燒緊一半，雖然話未燒晒，但係咧即係咧剩翻落嚟嘅咧都唔係話好好嘅情況嚟嘅咁。咁但係主咧，無論我哋點都好，佢都要嚟到施恩俾我哋，成為我哋嘅保障。咁睇到咧喺約書亞嘅代表裏邊咧嚇，我哋睇到佢就代表咗係我哋啲被救贖嘅人一樣。睇到佢污穢嘅衣服，我哋都係一個咧係咁污穢嘅一個族類。但係主要咧嚟到去幫助我哋，俾我哋能夠脫去，為我哋脫去呢啲衣服，使我哋能夠咧穿上華美嘅衣服。又能夠咧呢一個一路咧，又俾我哋有好嘅身份，俾我哋有尊貴身份，係有教導我哋咧嚟到去點樣活出天國子民嘅樣式。去到今日第6節，佢耶和華設職告誡約書亞說：嗱呢個告誡佢裏邊咧係要即係提醒佢，讓佢咧要謹慎咧，你要遵行神所有吩咐。咁今日咧我哋即係個個都需要咧係即係自己都告誡自己嘅，即係提醒自己咧係要點樣做法嘅咧咁。點可以做得好啲嘅咧咁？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做嘢只係停留喺咧，我做好啦，我做得都幾好，就喺呢一層面裏面嘅啫咁。咁但係上帝咧，佢唔係要我哋咁樣，佢要我哋咧就唔係單止你一個好，係要你令到其他人都好。咁所以呢一個咧喺耶穌嘅裏邊咧，我哋真係要好警醒咧，唔係淨係話你自己好掂就幾得㗎，係真係要咧其他嗰啲人一樣可以變成咁。所以佢話咧，佢俾5000兩你，你又要俾翻5000兩又多佢嘅咁啊！呢一個咧，佢唔會話咧俾多你咧，你就俾翻少啲佢冇所謂咁。佢係要就對我哋有要求嘅。咁所以呢個告誡嘅裏邊咧，我哋成日都要警醒，究竟係同我哋講啲咩嘢咧咁啊？咁喺聖經嘅裏邊佢點提醒我哋嘅咧咁？咁我哋都要將佢説話咧藏喺心裏邊。咁所以咧，萬軍之耶和華如此説。咁我睇到喺呢段經文裏邊有幾個角色喺度。係有服役嘅天使啦，係有呢啲咧係即係耶和華嘅使者啦，又有耶和華自己啦，又有撒旦啦，又有約書亞啦咁，有啲服役嘅靈啦咁。咁所以睇到咧，而家去到咧萬軍耶和華講嘢嘅時候咧，呢啲説話咧，我哋一定咧唔好講個約書亞嘅時代，到永永遠遠咧，我哋都要咧謹記同埋遵守嘅。佢哋若遵行我嘅道，咁喺聖經裏邊一出個若字嘅話係一個。即係我哋要好警醒嘅咁，即係其實咧就唔係人都得嘅。佢哋若認自己嘅罪，就唔係人都識認罪嘅。只係話咧係我知道我咧就咧係做啲唔好嘅嘢啫咁啊嚇。呢一個咧神睇你赦免我啦咁啊，係好難認到罪嘅。咁所以呢個若字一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就係警醒，究竟你做唔做到佢跟住所講嘅嘢嘅咧咁啊？佢就遵行我道。咁呢個遵行嘅裏邊咧嚇就佢叫你做乜，咁你就做乜啦咁。咁但係有啲人會覺得話上帝叫我哋做嘢可能好難嘅喎，咁你又唔使擔心嘅。如果佢叫得你做嘅話咧，咁你就話俾即係你睇下你自己有啲乜嘢做唔到咧，一定做唔到嘅好多嘢都。咁你要求佢俾翻啲能力你啦，俾啲方法你啦，係因為咧佢 upgrade 你啊嘛，即係唔係話你識你去做，你識你去做，只不過做緊你自己嘅嘢啫。但係你唔識而去做嘅話咧，佢又叫你做嘅話咧，其實佢好想咧我哋咧跟住佢，同埋咧能夠學到佢俾我哋嘅聰明智慧啦、方法啦咁樣。咁所以呢個遵行主嘅道咧，係一個咧係喺人生裏面一個咧係好喜樂嘅一個位嚟嘅，我覺得。即係你知道係唔識嘅，不過咧佢叫得你做咧，佢一定教你嘅。咁呢個咧係我哋一個好大嘅福氣嚟嘅咁，喺呢個世界裏面都唔得嘅喎。即係你唔識咪唔識咯，冇辦法噶啦，不如佢哋自己蠢啊咁啊！但喺神裏邊咧唔係，佢咧就係當初佢講咗之後咧，我哋做唔到嘅話咧，我哋可以問，因為我哋只係得一位夫子嘅。咁我哋就要知道咧，係咧做一個好學生好重要啦。點樣問咧咁啊？問嘅時有冇禮貌咧？咁都係一個咧基礎嚟嘅。
佢緊守佢嘅命令，即係上帝會教佢教法嘅裏邊啦嚇，會話俾你聽啊，你要講就講，或者咧係佢個國度裏邊咧係咁樣嘅，或者係咧佢心裏柔和謙卑，你要學佢嘅咁嚇。咁呢係佢嘅教導，但係佢嘅命令一出嘅話咧，你就唔好同佢講價啦。即係話咧呢一個命令你要去使萬民作你嘅門徒，你就唔好同佢講價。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有好多身份嘅，我哋可以成為佢嘅祭司啦，成為佢嘅子女啦，亦都成為佢嘅戰士，因為佢係萬軍嘅耶和華，佢係率領緊呢個即係呢個數目字咧，係我哋咧係冇法子理解嘅，因為我哋中文咧唔可以講億軍嘅耶和華，億軍人哋唔知你講乜嘢嘅喎嚇，萬軍嘅耶和華咧代表數量最大㗎啦咁嚇。咁但係其實咧，佢嘅嗰個軍隊嘅數目咧係數唔盡嘅咁，咪緊守佢嘅命令，俾我哋就可以。咁我哋嘅嗰個結果裏邊點咧？就係管理佢嘅家。喺佢管理佢嘅家裏邊，當然用佢嘅方法啦，係咧唔係用緊呢個世界嘅價值觀嘅咁。呢個世界價值觀裏邊咧，漸漸趨向咗咧喺物質嘅裏邊啊，或者係一啲嘅權勢嘅裏邊啊咁。咁但係喺神嘅裏邊咧，佢唔係嘅。佢係好似佢福音嘅基礎咁樣，係要貧窮人有福音聽，即係去到一啲咧係好需要人憐憫嘅呢一層面嘅裏邊咧，係佢嘅民都願意嚟到咧去帶領佢哋咧進入呢個豐盛裏邊嘅。咁亦都係咧喺呢啲嘅管理神嘅家裏邊咧，我哋能夠咧即係接受到咧係你所教人咧比你叻，呢一個係一個咧唔容易咧去做得到嘅。或者你遲信主過嚟嘅人咧，比你好，咁呢一啲嘅情況裏邊咧，我哋都要能夠咧為佢喜樂嘅，所以卑微嘅弟兄升高，我哋要開心嘅。即係話咧，佢同你一齊嘅時候，或者佢跟住你嘅時候咧，佢有好好嘅改變喎，咁你應該係開心嘅咁。咁所以即係價值觀咧，唔係呢個世界價值觀嚟嘅。呢個世界嘅價值觀就你永遠都係老師，但係其實咧呢個老師嘅制度喺神國裏邊咧已經只係要廢咗啦，只係得耶穌係老師嘅啫。所以我哋每人都係弟兄姊妹，我哋喺彼此學習裏邊，我又學下你，你又學下我，或者我提你，你又提我，或者我聽你講嘅時候，我又聽你講嘅時候咧，咁我哋大家都係彼此相互激發我哋心面嚟行善嘅時候咧，我哋就係睇到耶穌喺我哋當中裏邊咧，教導我哋好多呢個世界冇嘅嘢嚇，點即係彼此相互咩嚟嘅咧咁啊嚇，係呢一個扶持係點樣嘅咧咁。咁我哋有神嘅基礎嘅時候咧，神話語嘅基礎嘅時候咧，先可以看守佢嘅軟弱。因為當佢看守佢嘅軟弱嘅時候咧，我哋哋知道所有唔屬上帝嘅力量要完全離開嘅，即係唔可以入嚟嘅，即係唔可以譬如啲懶惰出嚟，即係唔可以即係啲鬼債出嚟咁啊！咁我哋就唔可以搞呢啲嘢。咁所以你看守佢嘅軟弱嘅時候咧，係看守咧，係所有賊佬都唔可以入嚟噶嘛，冇乜理由話咪賊咗嚟坐下啦，咁冇可能嘅。咁所有咧唔屬於神嘅嘢咧，都要完全逼佢走嘅咁。咁所以呢個看守嘅工作裏邊咧，你睇以賽亞書裏邊咧，佢話佢喺城上就係守望嘅，佢哋晝夜必不靜默，呼籲耶和華嘅人咧係永不歇息嘅，係一定要睇到實，係啲咩嘢咧咁啊嚇？點解呢啲人咧會突然間謝咗嘅咧咁？有啲人會冇心機嘅咧，有人會驕傲嘅咧咁，有人咧咁多嘢問嘅咧，咁中意發明難題嘅咧咁啊？究竟係搞乜嘢咧咁啊？點解咁沉迷網絡自己唔知道嘅咧咁啊？即係好多嗰樣嘢嘅時候咧，你睇到嘅時候咧，係因為呢個問題咧，令到啲人咧唔能夠喺神裏邊長進。咁你就係睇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係應該點樣幫佢哋咧，能夠揾到呢個世界裏面冇嘅一個能力，俾佢哋能夠建立起嚟，而自己咧神國嘅子民咧係一路咧成為一個好有質素嘅成長嘅咧咁。咁所以咧就話咧，即係能夠喺呢一啲嘅，即係可以講話咧。係而家佢所講嘅都係屬於呢啲咧，係一啲比較資深啲嘅基督徒咧，或者啲領袖嘅基督徒咧，佢係要堅守嘅基礎嚟嘅咁。佢話喺啲咁嘅堅守裏邊咧，我也要使你在這些站立啲人中間來往。咁你睇到咧，我哋能夠喺呢啲人當中嚟來往，唔係話我哋咧行嚟行去咁意思，而係咧你可以睇話你係同埋佢哋一個群體。但其實咧，就最主要就話呢為佢哋守望。話呢啲人咧係點解瞌眼瞓咧？讀經嘅時候啊，或者呢啲人咧點解會可以咁火熱嘅咧？佢有啲咩嘢咧咁啊嚇？我哋可以彼此分享喎，大家學下都好嘅喎咁。或者你啲唔得嘅，我又可以嚟喎咁啊嚇。咁所以我點可以啟導佢，或者可以引導佢嘅咧咁。
嗱咁所以呢啲嘅工作裏邊咧，耶穌咧做咗加連一，即係有時咧睇到咧，即係咧係耶穌如果唔係成為一個人嘅樣式嚟到呢個世界裏邊啦嚇，我哋係冇一個人識得返上帝嗰度，因為佢嘅價值觀完全同我哋價值觀係唔同，佢每一樣都做晒。佢每一做晒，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佢引導你進入真理個裏邊。你做唔到咩？我嚟到教你，將你拉你出嚟，係去到黑暗嘅權勢裏邊咧，將呢啲黑眼嘅人咧拉佢出嚟，係咪真係喺佢當中嚟嘅來往，就將佢帶到神嘅寶座前。即係有時咧，我諗起啲神咧，真係俾佢嗰個權能好犀利噶嘛。係嗰啲人唔聽話咁啊，冇要佢做個第批區嚟咁啊，佢可以得嘅喎，但係佢冇放棄我哋咯。係逐個咁教，所以咧其實呢種謙卑咧係好難理解嘅。咁我哋咧要求主咧，你要施恩俾我哋，係俾我哋咧即係咧去學務咧能夠咧去為主而活，學務能夠咧喺主嘅裏邊咧嚟到生活。咁呢個咧就係你嘅異象嚟嘅。如果我哋咧唔覺得係能夠為主而活，係我哋一個咧最令你開心同埋雀躍嘅嘢嘅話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走基督徒嘅路咧係幾之辛苦嘅。你要知道咧，我真係好想似耶穌。哇！頭先我做咗一樣嘢咧，神一定好開心，因為咧我同我仇敵 say sorry 啊，咁啊幾開心啊，咁啊嚇！我突然間好似咩嘢都冇晒啦，咩仇恨都冇晒，原來咧係咁緊要嘅咁。好似有啲小朋友咧，佢寫啲信俾我哋咧，佢話咧我初以為咧做奉獻係好難嘅事嚟㗎咁，所以咧我媽咪就教我每日咧就儲1蚊，到星期日咧我哋俾7蚊教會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唔捨得啊咁。但當我擺落奉獻袋度之後咧，突然間就好開心，原來奉獻係咁開心嘅。於是，我第二個星期就儲2蚊咁啊，就儲14蚊啦咁啊。我而家已經每日儲10蚊啦咁啊，哇係咪好犀利啊？佢就經歷到咧，當佢行入去上帝應許裏邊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好開心啦。即係等於做義工去幫人嘅時候咧，人覺得哇你好辛苦，唔好咁辛苦啦咁啊嚇。其實唔係嘅，唔係你辛苦嘅，而係當你做義工，令到人咧喺基督嘅裏邊咧可以咧開心啦，有能力前進啦。你睇佢咁樣，你睇佢改變，你都會好開心嘅咁啊。咁就點解會咁開心咧？因為你係成就神俾你自己嘅旨意嘅啫，俾佢成就神喺我哋身上嘅旨意嘅啫咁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咧係經歷咧，唔係呢個世界你唔可以俾到你。喺呢個第8節嘅裏邊咧嚇，佢大祭司約書亞，你和坐在你面前嘅同伴都當聽。但其實咧神咧唔係淨係咧係我哋一個人嘅，我哋一個好大嘅群體嚟嘅。係咧，佢話咧佢哋係作預兆嘅。嗱咁你可以睇咧，好多人咧都係好想咧知道將來發生咩事，係令到好多人咧嚇都係好沉迷呢樣嘢。好似中國人啊，成日占卜問卦都好想睇下將來發生咩事嘅啫咁。咁如果我哋咧能夠有一個信心，我阿爸拖住我，使乜帶錢出街啫？啱唔啱啊？即係諗下，如果你係得5、6歲嘅啫，你大家樂食嘢，你同你阿爸講 A 餐，咁你阿爸攞 A 餐俾你㗎啦，係咪先？使乜帶錢就唔需要帶錢嘅，或者第一八達通嘅啫，最多就咁嚇。你唔使擔心嘅。即係今日咧，我哋自己都係，我哋唔需要都知道你前邊嘅路咧點樣。你知道神與你同在嘅時候咧，你就百事順利。喺呢個咧呢個咧係創世記係39章第2節，係講緊約書呢一個咧係約瑟。約瑟被賣到埃及嘅時候，喺佢主人埃及人呢一個嘅家裏邊嘅時候咧，因為神與佢同在，佢就百事順利。咁上帝同我哋同在咧好重要，因為佢喺呢一個第2章尾嘅時候咧，佢已經講佢住喺我哋嘅中間，同我哋一齊。咁佢話咧，我必使我僕人大衛嘅苗裔發出。嗱呢個咧係彌賽亞嘅角色嘅裏邊咧嚇，佢就要咧你嘅點解要用大衛嘅苗裔咧？究竟係咩？係嗰個內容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坐去睇下咧，係呢一個耶利米書23章。5至6節，耶利米書23章第5節，耶和華說：日子將到，我要給大衛興起一個公義的苗裔。嗱咁佢工作做咩咧？他必掌王權，行事有智慧，在地上施行公平和公義，
在他的日子，猶大必得救，以色列也安然居住。他的名必稱為耶和華我們的義。咁睇到咧，主咧即係佢就咧係咧喺我哋當中嘅時候咧，就引導我哋嚟到進入佢得救嘅呢一個嘅恩典嘅裏邊，俾我哋能夠咧身份啊各方面咧都要喺一個新嘅開始嘅裏邊。咁我哋咧就知道咧，大衛嘅描述裏邊咧就係彌賽亞呢個角色嘅裏邊咧，係主就嚟咗啦，就咁幫助我哋咧，能夠咧我哋外邦人可以進入天國嘅呢個福氣嘅裏邊，係以前都冇指望嘅，而家就可以有指望。咁睇到大衛描述發出嘅時候咧，好開心啊啲人，看啊！我在約書亞面前所立嘅石頭，在一塊石頭上有7眼。萬軍之耶和華說：我要親自雕刻這石頭，並在一日之間除掉這地嘅罪孽。咁睇到佢咧，呢個咧係佢話喺約書亞面前所立嘅呢個石頭咧，咁佢知道咧石頭咧喺聖經裏邊咧係都係代表緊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一個嘅預言咧，係預言咧主耶穌咧佢就係呢個房角石嚟嘅。係睇以賽亞書28章。28章16節，佢所以主耶和華如此說：看啊，我在錫安放一塊石頭作為根基，是試驗過的石頭，是穩固根基、寶貴的房角石，信靠的人必不着交。諗睇到咧，主佢要咧成為呢個頭塊嘅石頭。咁呢個頭塊石頭咩嚟嘅咧？就係喺呢一個咧係神嘅殿嚟嘅。喺呢一個咧係起嘅呢個殿咧，當然唔係你肉眼睇到個殿，係由主耶穌親自帶領我哋。佢話我要親自雕刻呢個石頭，並要在一日之間除掉這地嘅罪孽。就係咧喺主上十架嘅時候咧，即係為我哋咧嚟到除去呢個罪孽。而佢又係住喺我哋嘅當中，我哋嘅身體就係神嘅殿。咁所以睇到咧喺呢個石頭裏邊咧，唔單止咧嚟到係一個咧頭塊石頭，即係你喺任何一個角落咧。嚟到起樓嘅時候咧，呢一塊石咧，因為石咧本身而家有不同嘅有前後左右同埋上下上邊下邊噶嘛，你由邊一條線去咧，佢都好直㗎，所以呢個石頭咧係好重要嘅。是但有一邊咧歪咗嘅時候咧，佢都唔可以令到嗰間屋咧係即係一條線咧係彼此黐翻埋嘅咁啊。咁所以呢個石頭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石頭嚟嘅。咁亦都係咧呢個石頭係神嘅靈宮嚟嘅。咁啊呢個咧係有因為7隻眼咩意思咧？咁啊係有智慧嘅，即係好有智慧同埋全知嘅咁啊。嗱咁智慧嘅裏邊咧係睇到啲問題之後咧，佢係識得回應嘅。咁回應係點樣嚟解決嗰啲問題，或者點樣咧可以做得佢更加好咧？咁啊係需要透過咧係咧佢睇到，然之後思考嘅咁。咁所以咧佢呢個咧佢睇得到嘅時候咧。佢睇到有人思考嘅時候咧，呢一種嘅表達嘅裏邊咧，係嗰啲心靈裏邊嘅動力咧，係好重要嘅。即係上帝俾每一個願意諗嘅人咧，佢都有呢份嘅動力㗎。當你睇到嘅時候，只要你能夠同耶穌同路咧，你就可以睇到嘅。咁點為即係叫同耶穌同路咧？咁就係你唔好再你自己睇法，主嘅睇法係點樣嘅咧？主係好想我哋都將佢嘅道咧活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邊。以至人哋睇到我哋嘅時候，你知道啲人咧係天國嘅子民嚟嘅，係活喺我哋嘅生活嘅當中。佢唔係要你講，佢唔係要你讀，同埋咧背得到咁簡單。佢要你活咗喺你嘅生活嘅裏邊。人哋一睇知道呢啲就係神嘅子民嚟嘅。咁如果你能夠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咧，佢當時咧佢就叫約書亞咁樣做法啦嚇。但係咧喺今日裏邊嘅人都應該咁樣做法嘅。如果我哋能夠將上帝嘅道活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嘅時候咧，日子過咗之後，因為佢係道種嘅緣故咧，佢係會種到嘢出嚟嘅。種到嘢出嚟嘅時候咧，佢當那日即係救恩喺呢度講就係救恩成就嘅嗰日。佢哋每個人要請鄰舍坐在葡萄樹和無花果樹下。嗱，如果能夠做一棵樹下邊嚟去傾下偈啊咁嚇，幾 happy 咧係咪先？但係呢棵樹都唔簡單，佢種棵樹出嚟。仲要有嘢食喎，係咪先？冇10年8載都唔得，我相信需要我冇種過呢啲樹。咁但係咧，即係佢咧由一個道種開始，我哋嘅心裏就一粒種子，去到一棵樹咧，其實唔係講10年8載嘅事嚟。
可能係一個呢啲幾長時間嘅一樣嘢嚟嘅咁啊。不過但咧，如果你經歷到一樣嘢就係話咧，哇！我真係好中意跟住上帝㗎，我真係希望以後我都跟住佢，我唔想倒步㗎，我成日都跟住佢實㗎咁啊。咁你就覺得冇問題嘅，其實跟幾耐都冇問題嘅咁啊。咁喺呢一度嚟講，我哋睇到咧，上帝俾我哋咧係有安穩啦，有豐盛啦，有感恩啦，有平安啦，同埋要鄰舍和睦啦，又有果子食啦。咁喺呢啲嘅生活嘅裏邊咧，就係因為我哋跟住上帝嘅道咧而種到出嚟嘅結果。如果你係一個誠實嘅人咧，人哋揾人做生意嘅時候咧，一定會諗起揾誠信真實嘅嗰個人。如果你係一個識感恩嘅人嘅時候咧，即係平時咧喺做啲咩嘢都好，即係感謝神啊！今日咁樣嚟揾啲人幫我啊，真係好啊，真係感謝神啊咁。你識感恩嘅話咧，你做每一樣嘢你都能夠咧充滿咗盼望。如果你能夠知道上帝與我哋同行嘅話咧，你種出嚟嘅果子咧就係平安嘅果子，唔使擔心。萬軍耶和華與我同在，哪個神我哋避難所咁。咁你睇到咧，你能夠咧有呢一份嘅感恩咧，有呢一份嘅安穩啦嚇，你自不然咧識笑，你樣都寬容啲嘅，坐 lift 嘅時候都唔會皺埋晒眉頭咁。你自不然咧有好多好嘅朋友啦，好嘅鄰舍啦，咁大家一齊咧都可以咧嚟數算神恩嘅咁。咁所以喺神嘅道裏邊咧，其實能夠種到好多果子出嚟咧，其實係一份咧好開心嘅事嚟嘅。呢個咧係相反，若果我哋喺相反嘅裏邊咧，如果我哋奸詐嘅話咧，好快脆咧，冇人咧嚟到去相信你㗎啦咁。咁我哋盼望咧喺神嘅話語裏邊，佢昔日唔只係同阿約書亞講，但係其實係同我哋每一個人講，我哋每人都要應該喺主嘅道上邊係喜悅、開心、樂意跟從主嘅腳蹤，願神賜俾大家。